全民測試啊，終於出籠啦！咁啊，有啲人呢就覺得一定唔會做嘅，咁有啲人呢就覺得好歡迎。咁我就唔講太多呢方面嘅爭拗。咁但係呢，好多人呢就問：喂，究竟點解有啲地方撩鼻哥做測試嘅呢？點解我哋呢就要做呢個深喉唾液測試呢？而今次呢又用一個新嘅方法嚟全民測試，即係要做呢個咽拭子啊，仲要自己做添。究竟點樣做先會準確呢？今日呢就花少少時間同大家講一講呢樣嘢。好多呼吸系統嘅傳染病呢，嗰啲菌啊病毒呢，都喺一個鼻腔鼻咽裏頭啦。咁啊，鼻咽呢個位置順理成章呢，就如果大家想檢測病毒呢，就會喺呢啲鼻咽呢個地方呢，就攞啲樣本去檢查嘅。咁最常見大家喺電視都見到外國呢，佢哋做嗰個鼻咽檢查呢，就將一支咁樣嘅取樣嗰支棒呢，咁啊擠落個鼻腔嗰度。咁其實呢，要擠到好入嘅，因為要褪到好入呢，先至可以掂到呢個鼻咽呢個熒光色個位置，咁啊喺呢度攞啲樣本咧去驗先至準嘅。流感快速測試都係咁做嘅。咁好多時咧，我哋喺診所做，尤其是啲小朋友咧，家長咧好多時都非常之唔滿意㗎。佢話：使乜插咁入啊？咁樣，但係實際咧真係要插入啲掂到鼻咽後邊呢個位先至準嘅。咁所以冇辦法。咁當然咧，掂到咁後嘅時候咧，就會好唔舒服啊。有啲細路仔真係喊晒嘅。當掂到呢啲位置，因為呢啲位置都係啲反射區啦，咁好多時咧一掂咧就咳啊打一次嘅話咧，咁個病人嗰啲分泌物咧好多時又噴落個醫護人員嗰度，個風險啊相當之大。咁第二笪地方咧，我哋知道好多時都會有病毒㗎啦。咁當然咧就即係肺炎啊嘛，咁個氣管啊肺嗰個位置咧，咁當然咧就有好多病毒喺度。咁大家睇到咧呢個灰灰地色呢度一格格呢度咧就係嗰個氣管啦。咁氣管嗰度都好多病毒嘅，譬如通常都係即住院啊或者不省人事啲病人咧。咁我哋咧都會擠條喉落去咧，就去到嗰個氣管嗰度咧，咁就攞啲氣管分泌落去，都會中到病毒出嚟，都會準嘅。當然咧，如果話無啦啦個人係清醒嘅，咁你擠啲喉落去嘅話咧，咁亦都非常之辛苦。咁有見及此咧，香港大學咧佢就研究咗另外一個方法咧。咁呢個方法咧就係攞呢個口咽 oropharynx 後邊啦，咁嘅口水咧，咁大家見到呢個紫紫地色有呢一點點呢個咧，呢笪紫紫色咁，佢正式個名咧就叫做 posterior oropharynx saliva。posterior 即係後邊啦 ，oropharynx 即係口咽，即係口咽後邊呢個位置呢一撇呢個口水。呢個 posterior oropharynx saliva 咧，另外一個名咧就叫 deep throat saliva， 即係深喉唾液嗰日我哋而家成日講嗰個啦。裡面鼻腔裡面呢啲位置咧，啲分泌都好多病毒噶嘛。咁但係呢啲分泌物咧，當我哋瞓低嘅時候，好似而家呢個人嘅情況，瞓低咧，瞓覺嘅時候，鼻腔嗰度啲分泌咧，咁就會流下流到呢個位置，即係口咽嗰個位置，咁變咗呢一撇幾個口水啲分泌物咧，裡面咪有晒鼻咽嗰啲病毒咯。咁另一方面咧，就當個人瞓低嘅時候咧，個氣管嗰度咧，氣管上高咧好多啲細胞咧，就有啲纖毛啊，會掃下會喐嘅，佢咧就會一路咧就將嗰個氣管裡面嗰啲分泌物咧，就會整下咧就整翻上嗰個口咽呢個位置，又係呢個位啦。瞓醒之後，氣管裡面嗰啲分泌物咧，又會俾嗰啲細胞咧就掃到去口咽呢個位置。呢度咧兩方面加埋一齊嘅話咧，咁呢個口咽呢撇口水裡面咪可以好多病毒咯。深喉唾液嗰個道理咧就係話，我哋叫嗰個人咧起身嘅時候咧，就好似啲老人家咁樣咧，將呢撇咁樣嘅口水分泌物咧就吐出嚟，咁啊擠落個樽度，我哋送去化驗，咁啊驗到有冇新冠狀病毒咯。咁但係咧個前提咧，你就唔能夠啷口喎，又唔能夠飲水喎。咁個原因係乜嘢啊？當你飲水嘅時候，飲咗水之後咪沖走呢撇口水咯，係咪？咁你就做嗰個檢查就揾唔到啲病毒啦。咁你啷口亦都係，你啷口嘅時候咧，有啲人咧就臥高個頭，跟住就咁樣咧，咁亦都會洗走咗呢啲咁嘅口水或者溝稀佢啦。咁你驗就驗得唔準啦。咁呢個咁嘅方法咧，咁就勝在咧就自己可以留，又唔會好辛苦。咁但係咧有個
唔好處咧就係相當一部分人咧係有個偽陰性啊，即係話咧如果佢真係 negative， 即係冇嘢嘅話咧，其實就未必一定完全冇嘢，可能係驗得唔係好準嘅啫。咁我都見過有啲病人咧，佢就話：我上個禮拜去咗醫院嗰度做咗呢個心喉測試，佢話我冇事啊。咁但係嚟睇我嘅時候仲發緊燒嘅喎。咁我都會同佢講就話：喂，如果你繼續發燒嘅話，可能要做多次喎，因為有陣時係偽陰性，做一次冇嘢唔係真係冇嘢嘅。如果你真係繼續發燒、繼續唔舒服嘅話咧，可能要做第二次。咁好啊，而家話全民測試啦，今次咧就係要咽拭子啦，其實都係即係用呢個咁嘅拭子呢個 swab 咧，咁就由個口嗰度伸到好入，又係咧就要攞到後咽呢個位上高嗰啲分泌物，即係又係呢撇嗰度嗰啲分泌物啦。佢今次咧好得意喎，咁佢唔係叫醫護人員幫你料喎，咁叫你自己整喎。咁自己整呢個技巧就好緊要啦，即係最緊要唔好搞錯。咁我咧就可以簡單示範俾大家睇下。咁大家去料嘅時候咧，咁就多少咧都要知道下口腔個結構啦。咁呢個好明顯就係個吊鐘啦。咁呢兩邊咧就係扁桃腺嗰個位置。咁有啲人有個大啲嘅扁桃腺，有啲就好似呢個人就唔係太明顯啦。咁下低呢個咧呢個位置咧就係條脷啦。就記住呢料嘅時候咧，唔係料吊鐘啊，唔係呢度。唔係，咁亦都唔係兩邊，即係喉嚨啊，或者呢個扁桃腺啲位，唔係呢度，而係咧就要篤到咧就最後邊呢度先至係整個立體啲圖，大家就知啦。即係話咧唔係吊鐘，唔係呢個喉嚨扁桃腺位，而係咧喺後邊，大家咧要篤入去後邊呢度位置。咁啊喺呢個位置咧，用呢個拭子咧。咁就喺度抹下佢咧，咁就攞一啲分泌物，咁啊唔使好大力嘅，唔好整到流血啦。同埋掂落去嘅時候咧，都會想咳想嘔咁樣嘅，都預咗㗎啦。咁其實你做咧最好揾個空氣流通啲嘅地方啦。咁同埋咧，就如果你真係咳打咗乞嗤咧，你前面6尺範圍嗰啲家具咧，之後咧就用啲稀釋漂白水啊，或者啲75%酒精咧就好抹乾淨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屋企人掂到咧，又掂到口鼻咧，驚傳染佢哋啊。咁究竟兩種方法邊種好啲，邊種準啲咧？嗱，其實咧就兩種方法都係唔同嘅取樣方法嚟嘅啫。你如果攞樣本嘅方法做得好嘅話咧，攞到嗰啲病去做嘅檢查其實係一樣，都係做呢個核酸檢查。核酸檢查就即係好簡單，就即係檢驗病毒裡面嘅遺傳物質啦。咁呢個方法好準嘅，亦都好貴嘅，主要都係嗰個攞樣本嘅方法唔同嘅啫。